好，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會睇幾條題目嘅咁樣，咁其實幾條題目咧都係同一 type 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呢條題目叫 A1，點解叫 A1咧？就因為其實即係呢種嘅題目咧，基本上近年 DSE 咧每一年嘅 core 嘅第一份卷嘅第一題嚟嘅咁樣。OK，第一份卷嘅第一題嚟嘅。咁啊，要做呢啲題目咧，咁啊，首先我哋要溫翻少少 concept 先，係啦。咁啊，乜嘢 concept 咧？咁樣係啦。第一個 concept 咧就係關於咧 indexes 嘅 operation 嘅，咁啊，例如咧 a to the power p 加 q， 咁其實即係咩咧 ？a to the power p 加 q 咧就係 a to the power p 乘 a to the power q， 係啦，俾個例子啦咁樣，咁啊，例如2 to the power x 加4咁樣啦，咁其實咧佢就即係2 to the power x 乘2 to the power 4，咁啊即係2 to the power x 乘16，咁啊即係16咧乘以2 to the power x。OK， 咁啊，所以見到呢4個 term 咧，其實4個 term 基本上完全一樣嘅，咁啊呢個要留意啦。咁啊另一樣啦，咁就係呢個嘅 a to the power p 乘個 to the power q， 咁其實即係 a to the power p 乘 q 啦咁樣。OK， 係啦，咁啊又係例子啦，咁啊例如咧16 to the power x 啦，咁其實就即係2 to the power 4成個 to the power x 啦，亦都即係咧2 to the power 4乘 x 啦，咁啊亦都即係咧2 to the power x 乘4咧，亦都即係咧2 to the power x 括住成個 to the power 4啦咁樣，咁啊所以呢個要留意翻咧就係其實呢4個款咧其實係講同一樣嘢，而下面呢5個款咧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嘅咁樣，係啦，咁啊我哋就可以咧再褪翻嚟咧睇翻頭先咧呢一條咧嘅題目啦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睇翻條題目啦，咁樣係啦，褪上少少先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唔抄題目咯咁樣啊，咁啊第一件事啦，做呢啲啊，大家都識做就好熟手勢啦。咁你見到上面咧，其實呢個 to the power 9啦，咁當然係要乘埋入去先啦。OK， 咁啊將呢啲啊括好，嗰啲 to the power 搞掂先。OK， 咁啊下邊就照抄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啊上邊啦，啊69就54啦，負54啦。咁啊89係72啦 ，OK， 咁啊你見我係咁講啫喎，其實咧係篤機出嚟嘅結果嚟㗎啊，即係考試關頭咧好緊張㗎嘛，咁啊所以咧最好咧都係篤機啦。好，咁跟住嚟到呢一步咯喎，咁樣啊記住呢個啊口訣啊，同底相除指數就相減 ，OK， 同底相除指數就相減，咁啊記住都得㗎啦咁樣啊 ，OK， 咁啊所以你叫 h to the power 負54咧，除呢個 h to the power 11咧，咁啊所以就咁減落嚟啫。咁啊 k 都係一樣啦。OK， 咁啊減負2喎啊，留意清楚啊，小心啲做呢啲步驟嚇，好多人都會咧手快咧就寫錯啊，抄漏咁樣。好，咁啊寫喺呢度啦啊，未完嘅喎咁樣啊，因為咧題目一定係㗎啦，一定係話咧 in positive indexes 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就將呢個負65咧就拋翻落去 ，OK， 係啦，咁就完成㗎啦咁樣。咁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呢啲題目係3分課仔嘅啫。其實你個答案啱咧，基本上已經代代平安㗎啦咁樣。咁但係當然穩陣啲啦，有陣時你唔知點解自己會發雞埋寫錯㗎嘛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咧呢一個咧係比較重要嘅 step， 呢一句都係比較重要嘅 step 嚇。咁一般都係3分嘅啫咁樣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我哋就再繼續睇下咧下一個題目啦咁樣。